啲木係8年嘅。點解咧？係幾多年有㗎？100年都唔會爛啦。係咪以前係100年已經有㗎啦？係啊，跟住好舊㗎啦，都睇到。係。唔係呢啲全部係㗎。好犀利喎！呢啲木點解可以堅持到咁耐嘅？係啊，因為啲木係好硬咯，好實淨咯，係唔會爛嘅。通常啲木都會爛㗎，100年嗰時候。呢條橋喎，山基大橋。係啊。哇！我講都講唔出靚，因為真係太靚。我哋呢啲行唔到㗎，所以搭船睇到咯，行唔到嚟㗎呢度我哋。點解咧？因為好遠，我哋唔使行。係咩？我哋行唔到㗎，我哋唔使行㗎。所以搭船係最方便同最快，我睇到大澳嘅環境咯。有啲我哋有行到，有啲我哋行唔到嘅。係啊，你話啲棚屋全部下邊都啲木頭嚟嘅啫喎。係啊，點解咁犀利？仲有人點解可以喺呢度跳到咁多人驚嘅？點解會嚟到呢度嘅？佢哋可以嘅，係咪搭船嚟㗎？佢哋唔係佢哋可能見到下邊有船啦，佢先搭翻個船。